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聽香港新聞連線，我係小馬。今日係2024年嘅11月19號星期二，我哋一齊睇今日嘅最新報道。我哋今日嘅第一則新聞係美國小伙昔日贈日軍屠殺照片，今輪外宣工具披軍大衣致敬5星旗。根據台灣嘅陸媒聯合報同埋佢旗下嘅海外華媒世界日報喺18號嘅報道，2年前美國明尼蘇達州一間當鋪嘅年輕老闆埃文可爾 Evan Kale 將一本記錄二戰時期日軍侵華罪行嘅相冊捐贈俾中國，成就中方心心念念要揭露歷史真相、鼓吹中國人仇日嘅期望。喺2年之後，埃文喺16號夜晚飛抵北京，如願咁實現咗佢首次嘅中國行。報道稱，埃文曾經透露自己一直想學中國功夫。綜合多間中媒嘅報道，17號凌晨啱啱落地北京嘅埃文嚟到天安門廣場上，喺漆黑一片嘅夜色當中興奮咁等待升旗儀式嘅開始。報道稱，埃文認為親赴現場觀看升旗儀式非常重要，以示對中國嘅尊重。埃文稱啱落地只瞓咗1個鐘，但係佢好興奮。喺等待嘅過程當中，埃文只係身着一件單薄嘅西裝，因此佢收到一名所謂嘅中國遊客贈送嘅軍大衣。埃文宣稱呢件衫係我擁有過最酷嘅外套。該報導指，贈送埃文軍大衣嘅中國遊客係一名來自江蘇省淮安市淮陰區淮四村嘅村民胡通。該遊客胡通稱，當日凌晨我前往北京天安門廣場參加升旗儀式嘅路上，見到埃文並睇到埃文同佢打招呼。胡通就表示歡迎埃文嚟中國。北京嘅氣溫低，我擔心佢會受凍。隨後胡通就上前去除下自己身上嘅軍大衣，套喺埃文嘅身上。胡通仲宣稱之前曾經見過埃文向中國捐贈嘅二戰相冊嘅事蹟，佢認為埃文呢個行為值得被尊重。胡通又指，雖然我身體都覺得凍，但係我嘅心係火熱嘅。胡通並解釋呢一件係中國特有嘅軍大衣。17號係埃文中國行嘅第一日，佢希望埃文喺中國有個溫暖嘅開始。對於熟悉大外宣嘅人嚟講，上述相似嘅套路恐怕已經屢見不鮮，但對於中共唔熟悉嘅外國人，恐怕會因此成為被利用嘅工具，或者成為所謂有用嘅白痴。而埃文喺受訪嘅時候亦都配合演出，表示捐贈相冊嘅舉動引發外國人對其不滿，並指自己曾經收到各種語言嘅恐嚇信，要佢小心，甚至有段時間會着住防彈背心，或者喺家中唔夠膽出門。據悉，埃文將關於二戰期間日軍侵華嘅相冊捐俾中國之後，自然成為中國利用嘅重點目標，喺中國瞬間爆紅成名。喺中國嘅安排之下，埃文首次展開佢人生中嘅第一次中國之旅。喺抵達北京機場時，不只受到民眾嘅歡迎，網上亦有無數嘅網民雲接機，更有網民稱歡迎美國朋友來做客。根據中媒大眾新聞同第一現場等嘅報道，埃文早前曾經喺社群發片指自己將會喺11月16號捐贈二戰相冊2週年嗰日到達中國。此宣告等於宣布自己將配合中共嘅大外宣。佢抵達北京首都機場之後，現場有大批嘅民眾手持鮮花、卡片接機，網上直播亦有近1000萬嘅網民同步在線接機。不過官方操作痕跡過激，有網民質疑流量造假。埃文喺2022年上網求助，指自己收到一本二戰嘅相冊，唔知點樣處理好。埃文再次發文嘅時候，內容就係將相冊捐贈俾中國駐芝加哥領館嘅消息，同時佢獲得中方回贈嘅國禮詞。喺今次訪中之前，埃文再次喺網上表示，捐出二戰相冊嘅事件對佢產生咗深遠嘅影響，並指自己喺中國嗰度收穫滿滿嘅正能量。埃文並稱好高興可以赴中國體驗中國嘅文化、歷史同人民，亦想要睇下咁多年過去相冊有咩變化。有網民稱讚埃文指感謝你令到世界知道真相，亦有人表示歡迎來作客，架起友誼嘅橋樑。據悉，今次埃文赴中國配合大外宣並非首次。埃文喺2023年就曾公布該相冊嘅電子版喺網上。
相片嘅拍攝地包括上海、北京、重慶、青島等城。以上就係今日嘅第一則新聞，跟住我哋繼續睇。習近平晒冷借拜習會暗示特朗普4條紅線收下限，唔驚被搭成紅地毯。根據自由亞洲電台18號嘅報導，喺上個星期六，即係16號喺秘魯首都利馬舉行嘅亞太經合組織峰會上，中國國家主席習近平同美國總統拜登單獨會晤嘅時候，佢再次提出所謂嘅中美關係4條紅線。習近平點解要喺呢個時候提出4條紅線？此舉對美國下屆特朗普政府嘅對華政策產生咩影響？根據中國嘅外交部網站，習近平同拜登會晤嘅時候，總結過去4年中美關係7個方面嘅經驗。其中喺第4個方面，習近平強調台灣問題、民主人權、道路制度、發展權利係中方嘅4條紅線，不容挑戰。同時，亦係中美關係最重要嘅防護欄同安全網。4條紅線嘅提法，相比於以前，中國政府主要將台灣問題作為中美關係嘅核心紅線，喺內容上有所擴展，引發外界對習近平此舉意圖嘅猜測。外界多認為習近平做出上述嘅表述，主要係向上一屆，同時係下一屆嘅總統特朗普喊話，亦有可能為近年來緊張嘅中美關係增添變數。針對中方成日強調嘅不容侵犯嘅原則，雜誌《中國戰略分析》嘅社長李偉東指出，所謂4條紅線嘅講法其實早已存在，次次同拜登同特朗普見面嘅時候都有講，成日話台灣問題係底線中嘅底線，不能逾越嘅紅線，而且仲要求西方唔好以民主、人權呢啲套話嚟打壓、誣蔑中國，又指中國嘅道路制度係共產黨人民嘅選擇，外界不可干預。而喺近6-7年，習近平更加碼提出所謂嘅發展權利。另外，根據官媒新華社嘅報導，喺今年8月底，美國國家安全事務助理沙利文訪華，美中雙方舉行新一輪嘅戰略溝通，期間中方就提出所謂嘅4條紅線。按照當時嘅講法，台灣問題係中美關係第一條不可跨越嘅紅線，中國嘅政治制度以及發展道路不可挑戰，中國人民嘅發展權利不可剝奪。觸碰呢啲紅線或者底線，中美關係將會冇晒底，護欄亦將形同虛設。華盛頓嘅智庫德國馬歇爾基金會印太項目主任葛萊儀分析，4條紅線喺本質上並唔係新嘅提法。習近平之所以需要喺拜習會重提紅線，可能係因為習近平冇咩可靠嘅渠道可以向特朗普政府傳遞信息。葛萊儀提到，特朗普第一次當選嘅時候，中方嘅高層曾經同特朗普嘅女婿庫扎納見面，喺佢嗰度了解到特朗普政府嘅政策傾向，並且試圖理解特朗普究竟想要乜嘢。葛萊儀指出，習近平再次強調4條紅線，目的就係要提醒下一屆嘅美國政府唔好干預中國嘅內政，尤其指民主、人權等問題。因為中國對民主人權有其獨到嘅定義，佢哋唔接受美國嘅定義，純粹唔想美國批評中國嘅政策，例如喺新疆、西藏等地。另外，葛萊儀亦都發現中國今次一反常態，針對拜習會發布嘅聲明超過2400字，超出以往類似聲明嘅長度。佢認為中方正透過聲明向特朗普政府發出信號，其中包括現行嘅拜登治下嘅美國政策嘅不滿，透過坦率嘅聲明表示對特朗普嘅期望。外界同時都注意到，有包括新加坡聯合早報在內嘅多間報媒宣稱，習近平喺講話當中提及台灣總統賴清德之名，雖然後經證實講法不正確，但葛萊儀對此加以分析。佢認為喺賴清德上任之前，北京方面已經經常提到佢個名，顯示北京更加顧慮賴清德，而非前總統蔡英文。我哋今日嘅新聞就到呢度啦，各位朋友有啲咩意見，不妨留言同我哋分享一下。最後懇請大家喺追蹤我哋最新報道嘅同時，可以撳下 Like、Subscribe， 仲有 Share 條新聞俾你身邊嘅朋友。多謝大家收聽，我係小馬，我哋下次再見。呢個金裝護眼素呢，除咗有葉黃素同玉米黃素呢，多咗花青素、胡蘿蔔素同維他命 E， 5大護眼成分齊晒。大家知葉黃素好緊要啦，
吸收咗啲藍光。如果唔係咧，你就會有黃斑病變嘅。美國眼鏡研究所指出，由食物營養補充劑食10毫克嘅葉黃素就係最理想啦。然後咧就係有游離葉黃素同玉米黃素，應該食呢一個係2毫克，呢個就係最理想嘅比例。所以咧，我哋又照呢個比例俾埋玉米黃素嚟，然後又有花青素。花青素咧有強大嘅抗氧化，等你血管更加堅韌，促進眼周圍嘅微血管循環啊，保持視力敏鋭，改善夜視。大家知道花青素啦，呢個就係低隻眼唔會澀啦。嗱，好多人咧就話食藍莓補充花青素啊，其實我哋採用呢間公司係採用山莊子，佢有啲似藍莓，但佢花青素咧係藍莓嘅4倍嚟嘅，呢個係好難人工採種嘅，喺野外攞翻嚟嘅。又仲有胡蘿蔔素，增強夜視同埋黑暗視力，就用維他命 E 保護眼睛免受侵害。韓國方 Bio 嘅金裝護眼素咧個比例就係葉黃素10個 mg， 玉米黃素2個 mg， 花青素60個 mg， 係坊間嘅2倍。大家明白金裝點解啦？而且唔貴，金裝護眼素250蚊，250蚊。第一件9折225，第二件7折添，呢個真係